豐田雙擎嘅剎車，唔係喺整剎車，就喺整剎車嘅路上。點解咁講咧？呢幾台呢個出現 C1391彭曼4啊，呢台亦都係。咁呢台已經整好咗試緊車啦，依家好耐都冇加啦。依家條車嘅，仲有呢台係啱啱拆落嚟嘅。我哋睇下佢啲油品係非常之邋遢嘅。睇到未？因為呢啲係跑模型車嘅，佢係唔捨得換嗰隻剎車油嘅。咁啊，佢平時慳落嚟啲錢㗎，咪夠一處整剎車總泵嘅錢。好似呢啲咁啊，多數都係啲剎車油長時間冇更換，造成佢硬滑唔好。就因為佢踩剎車嗰時候嗰個總泵啊個弧沙係踩一處喐下嘅，咁咪造成佢嗰個密封圈磨損嘅四壓。咁我哋而家全部拆出嚟清洗佢，跟住就換埋啲剎車油，就換埋入邊嗰個密封圈。咁啊，問題上就可以解決噶啦。呢台已經係裝好咗噶啦，就準備交車嘅。呢啲我哋啲油全部清乾淨晒啦，好乾淨入邊。如果正常嘅情況下，佢係着住車係冇踩剎車係唔會加嘅。同埋早上你打開車門，吱一聲響係正常嘅，同埋踩剎車響。咁啊，依家呢台車就交咗車噶啦。有好多人問話，你整完啲剎車得唔得噶？我一日都2-3台嘅，如果係唔得嘅，做售後都做到怕啦。我哋整出嚟嘅總泵全部都係保修1個月嘅，同拆車件一樣嘅。而且我哋整出嚟嘅比更換一個拆車件係襟用好多，因為我哋入邊嘅全部都換過全新嘅密封圈。好，咁咪呢幾台都準備交車嘅。